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天氣唔係幾好啊。今日嚟十字門咧，分享一套大平層啊，華發溫洗1號嘅200方嘅一個大平層。咁其實華發溫洗1號係已經交咗樓有1-2個月㗎啦。咁佢依家係有2到3套呢啲即係洋房第一排呢啲海景單位係推出嚟嘅，即係打85折啦。之前呢啲咁嘅單位200方左右要賣到成1000萬左右，咁我依家一口價係800萬多啲咯，即係折落嚟嘅單價大概4萬多少少。就呢個單位啦，四房2廳3衛呢個戶型啦，南北通㗎。呢個就真係屬於係一個交標嘅啦，即係你所見到全部都係有嘅。呢個交標就有個電動窗簾啦、中央空調啦。加埋呢啲雪櫃啊，全部都係送㗎啦。呢啲就係一個交標嚟嘅，南北通嘅一個戶型啊，非常之舒服。咁呢個就係佢一個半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。呢個戶型有個特點就係佢廚房出嚟係有個好大一個小陽台嚟嘅，就睇山景咯呢度。呢啲全部都係啲洋樓嚟嘅。仲有小陽台過嚟，仲有一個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同埋沖涼房嚟嘅。203點幾平方啊！呢個戶型係。我哋睇下佢入會嗰個地方係獨梯獨戶嘅，咁電梯喺呢度啦，出咗嚟呢啲空間都係公用區域，都係自己用到嘅。呢啲櫃啊，同埋呢啲智能呢啲面板啊，都係一個交標嚟嘅。佢呢度仲有一個儲物間，入嚟左手邊咧就係佢一個長輩房套間嚟嘅。呢啲全部都係交標，交標嚟講係比較高嘅呢個交樓標準。好似呢啲背景牆啊，都係交標嚟嘅。華發依家啲交樓標準係幾高，呢啲背景牆都係交標嚟，都係用嗰啲進口嗰啲材料。呢個就係客房，朝南嘅，睇海景啊。呢個係第2個廁所，都係會乾濕分離。呢個就係佢做一個兒童房咯，睇山景咯，睇啲樓咯。佢主人房就有一個特點啦，有個270度嘅一個轉角飄窗，視野係非常之開闊嘅。呢個主人房亦都係非常之大，呢啲櫃啊，同埋呢個牆紙啊，都係交標嘅。呢啲洗手間全部整好晒㗎啦，雙人洗漱台同埋啲浴缸嘅位置都幫佢整好晒，乾濕分離。仲有2到3套左右，呢一套係16樓嘅，佢折後嘅總價就係85折嘅話就820幾萬左右啦，呢個價錢仲可以傾少少。如果對呢個小區呢個戶型感興趣嘅話，可以私信下我。我發啲更加詳細啲嘅資料俾你睇睇，可以帶佢現場嚟睇睇傾傾價。呢個大平層係 OK 嘅，幾好嘅，真係賣得非常之好嘅。呢個起碼之前要買56000左右一方，依家市場係變咗係降咗好大嘅。有興趣可以私信我，屈聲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